好，非常好，有翻少少自然光。我相信咧，你應該都睇過前度影片 EP0嘅啦，交代我點解會有呢個 S2000嘅 project。但係之後嘅影片咧，我應該唔會太過着墨背後嘅原因。但係如果你仲未睇過條影片咧，唔緊要嘅，反正咧我當其時咧係拍得有啲差嘅，因為講下講下咧真係有少少情緒，所以唔需要刻意攞翻嚟睇。我哋咧就當係陪緊我去做呢一個翻身計劃就可以啦。其實咧，我都諗咗好耐咧，呢個系列應該要點樣呈現出嚟嘅？係咪要刻意去編排一 part part 咁去影呢？但我又諗下，其實我根本冇咁嘅技能，同埋我都未必可以太過有一個完整嘅計劃啦。所以反正所有嘢都係見步行步呢。咁不如咁，我做啲乜就拍啲乜，然後大家呢就可以一齊陪我去做呢件事。我哋主打一個真實同埋陪伴感。既然係咁呢，所以就要翻去第一步啦，轉名驗車買牌費。其實呢部分咧，對於一啲老車主嚟講咧，應該係十分之無聊嘅。咁就當係我講俾一啲第一次諗住嚟緊會買車嘅朋友啦。咁啊喺香港買車咧，我哋咧就要有呢一個車嘅身份證，即係牌簿。咁除非咧你係好舊式咁樣上會啦，否則呢個牌簿咧應該會跟車主名嘅。而你買嘅第一部二手車，第一件事咧就需要轉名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你親自去運輸署自行轉名嘅話咧，政府就會收呢個轉名費1000蚊嘅。買二手車嘅話咧，就可以同賣家商量下究竟係邊一個俾呢1000蚊啦。咁以我嘅經驗咧，一般都係買家俾嘅。咁然後咧就可以自己去，又或者去揾代辦啦，即係揾花姐啦。咁啊揾代辦咧，一般都係俾多幾百蚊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再買保險同埋買牌費啦。如果上手車主咧係仲有架車仲有牌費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淨係買保險就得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冇嘅話咧，就自己需要買保險啦。咁因為保險咧我就冇贊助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唔講太多啦，自己上網揾下啦。但係保費咧主要咧就會根據你嘅年齡啦、你嘅牌齡啦，仲有你嘅車種。再加埋你有幾多 NCD，即係 Long Cam Discount 或者叫 Long Cam Bonus NCB 啦。咁足歲咧就即係話25歲以上，如果足牌咧更加係3年牌以上。咁我咧就足牌足歲有得好多㗎啦。我喺香港咧就揸接近20年車啦，所以咧我就有60% 嘅 NCD。不過咧呢一部 S2000咧都算係一部高危車，所以咧。隔盡價㗎啦，隔到盡㗎啦，咁淨係三保我都要買4800蚊啊！所以車種係非常緊要嘅。除咗買保險之外，如果你嘅車係7年以上嘅話咧，你就需要驗車啦。老實講，如果你唔係太過熟車啦，又或者你個車有啲特殊原因嘅話咧，我都係建議你去揾車房幫手嘅。咁使多1000幾百蚊到啦，咁就可以慳翻好多功夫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樣係一樣咁得閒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自己揸架車去驗車中心嘅。今日咧，我哋驗車啊，架車就喺入邊，好緊張啦！究竟會唔會 fail 咧？我係冇 check 過架車，冇揾車房 check 過，乜都冇做過。淨係 check 咗啲燈啊 ，OK 咯。唔知得唔得咧？我睇落架車好原裝，應該冇問題啩。因為裏邊咧唔認得相啦，所以我就係去咗門口。死啦！我而家見到佢有3個人圍住個 engine bay 喎，點解會有3個人嘅？莫非唔得？好啦，睇下點啦。咁啊，政府劃一收費咗驗車嘅費用嘅，咁私家車咧係585蚊啊。咁如果唔合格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即日翻去咧係即係整好晒啦，即日翻去係冇問題嘅，佢唔會再收你錢嘅。而14日之內去再驗嘅話咧，就係180蚊。咁一般嘅驗車中心咧都會話俾你知你唔合格嘅地方嘅，咁所以咧就你可以選擇係頭痛醫頭，即係佢話俾你知呢個位置唔合格，你就整好個位置，再俾佢翻驗，其實就可以噶啦。除非你係改裝啦。
自己驗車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更加認識自己愛車嘅方法嚟嘅，所以咧如果你好得閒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嘅。咁我嗰一日咧，反正就已經預咗成日出嚟啦，又買晒保險，又過得到驗車啦，所以我就決定自己去運輸署排隊買牌費。咁我知道咧，其實應該係可以預約嘅，咁但係我當其時冇啦，咁就 walk in 直接入去排隊啦。So far 都唔係排咗好耐，但係如果唔想自己搞嘅話咧，一樣啦，都要揾代辦啦。其實俾多100-200蚊咁，佢哋就幫你搞掂嘅啦，公價嚟嘅，基本上係買牌費咧，其實你可以買3個月或者1年嘅，咁冇話特別平或特別貴啊。基本上3個月咧就係將1年除翻開咁解嘅啫。以2000為例啊，呢一部嘢係2000cc 啦，咁所以咧就跌咗落去下一個 category，咁1年嘅牌費咧就係7498蚊。其實如果單講牌費嘅話咧，其實香港係貴過好多其他嘅國家嘅，即係你比較喺亞洲區咧，其實香港都真係算幾貴下。揸車要戴翻太陽眼鏡，保護自己嘅雙眼。嚟啦，我哋架車咧已經驗好晒啦，亦都出埋牌嚇，可以用翻自己嘅車牌上路，感覺非常之良好啊！我由出牌到而家應該大概過咗1個禮拜多啲啲。我揸咗幾轉，今轉應該係第9轉車。我哋入去元朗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其實咧買二手車咧，最緊要咧就要知道架車嘅狀態係點。咁我一直咧只能夠係憑我喺路上嘅經驗啦，喺外觀啦去睇下架車嘅狀態。但係其實咧我哋都好需要知道下架車係點樣樣。咁可能你話喂，唔係喎，架車過咗年檢噶咯，咁應該冇問題啦。咁咧你又要了解下年檢嘅最主要工作咧，佢就係要檢查架車關於安全性嘅嘢。咁你話安全性最基本同架車嘅狀態好唔好咁兩個世界嚟噶嘛。所以咧我哋今日入到嚟元朗，我哋去拜訪下一位高人，喺 S2000 界嘅高人。晏啲話你知啦喎。就每一次入嚟元朗咧，我都好似開發新大陸咁樣，啲路好有趣，無端端又會行咗入嚟一條喺河邊嘅路仔，你唔講我以為係單車徑嚟嘅呢度。其實so far咧，我覺得咧揸咗呢幾日咧，我都大概感受到架車係有啲細微嘅小問題啊。咁第一就供油so far，揸咗幾轉之後咧，供油係暢順咗嘅喎，可能真係之前擺得太耐啦，都係要做啲保養嘅。咁所以咧今轉咧都想晏少少啦，做埋一啲最基本嘅保養，亦都再睇下而家火嘴啊，又或者係一啲call 佢哋個狀態係點樣樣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大家都話2000難揸咧，其實我個人覺得咋有陣時係好難揸嘅，但係咧你一啲基本去行普通行下，你 keep 住喺4-5千轉咧，其實又未去到咁大挑戰性嘅。但係我覺得呢架車咧，佢係有陣時真係有啲神經質嘅。我相信佢太斜係應該有少少歪咗嘅。但係咧你行直路又唔係好覺嘅啫。但係當你行啲 bumpy 嘅路咧，佢好多時候都會搶去我嘅右手邊嘅。咁你就同佢鬥力㗎。呢種神經質咧係會令到你有少少覺得唔 secure 嘅。咁最後一個最嚴重嘅問題就係冷氣啦。雖然今日咧就比較涼翻少少，咁其實開住窗揸車都幾好嘅。但係而家要拍片啊嘛，拍片就唔可以開窗啦，開盡咗個冷氣都好熱啦。所以晏啲又順手望埋啦嚇。入到嚟見到2000嘅身影咧，就知道自己冇錯地方啦。可唔可以放入去先咧？放入去先算下。先，喂，唔使交代下前設㗎，喂，我拍 YouTube 嘅話，俾啲前設嚟啊，一嚟就大頭頭。阿大哥就咁嘅，我同你一齊踎低下，係就咁嘅。咁咧，收翻架車咧，我揸咗多喎。好，邊個拍板？其實收翻我架車而家揸咗幾日，我都感受到架車係有少問題，又唔算好嚴重。咁第一樣嘢已經感受咗啦，冷氣啊，我相信係流晒雪種㗎啦，冇晒。要 check 雪種㗎。咁係啦，究竟係佢自然流失啦？佢又唔係完全唔凍嘅，佢有少少涼風，係佢涼風有少少。所以呢個係第一樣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今日我都想做下保養。咁有啲嘢我就睇下點啊，即係之後慢慢仲要再要啲 upgrade。
咁就希望做到最基本嘅，因為點都以上手唔同。你冇換過偈友嗰啲嘢啦，都未換，但係因為咧今次咧我哋有呢一個贊助中文化，所以我有偈友帶咗過嚟。好，冇問題啊！今次真係多謝 Shell Helix，因為當佢哋知道我呢個 TWS 2000計劃之後，就馬上送咗幾支 Shell Ultra Helix Racing，幫我呢部經典後驅跑車潤滑一下。作為 Ferrari 車隊唯一信賴嘅油品牌 ，Shell Helix Ultra Racing 更加係 Shell 同 Ferrari 聯合開發最先進嘅配方，特別適用於高性能改裝引擎。仲有我呢部需要高轉速嘅 S2000，同其他較低黏度偈油相比，可以喺極端駕駛情況之下提供更加好嘅抗磨損性能。啱啱你都見到我呢部 S2000 應該咧係有少少滲油嘅問題嘅，所以咧就更加要勤力做多啲保養啦。Shell Helix Ultra 除咗賽車級嘅機油，亦都有特級高性能嘅勁能超凡起力系列等等。記得買 Shell Helix 偈油嘅時候，認住香港正版，又或者去佢網站查詢香港正版 Shell 超凡起力認可換油點。噔噔噔噔噔。So far 而家你睇就車底係都唔差嘅，係咯，係但係都係啲杯士啦，都係幾廿年嘅嘢啦。呢啲幾廿年嘅杯士啦，呢啲其實有因為雙搖臂車啊，係咁其實佢前後左右好多粒，即係一隻雞髀，依一隻雞髀為下雞髀為例已經有3粒，係上雞髀有2粒，即係入邊有5粒，啲杯士嘢5粒再加埋呢度係6粒，即係呢邊各12粒。前邊亦都一樣，前邊就有5粒，即係有20幾粒，所以要換就要使大錢啦。係啦，係咁令杯士嘢，我都覺得應該要做嘅，要做嘅。咁之後你啲塵冚就塵冚就到時咁啊，應該係成支換啦，定係可以換個塵冚嘅。哦，OK。咁呢粒杯士亦都可以獨立換嘅，呢度都有杯士嘅。咁呢度就係個套嚟嘅。係。S2000好多嘢教嘅。係。唔係架架車咁多嘢教嘅。佢雙搖臂得嚟，佢有 camber 架。佢有 tow 架。前邊佢有 caster， 亦都有 tow， 亦都有 camber 架，所以成架車係可以 set 到好個人，好人運化。睇下你咩拎啦，即係你可以大 camber， 你可以縮，令到個 tow 力前邊可以 tow out 啊，後邊可以 tow in 啊，嗰啲咁嘅 setting 去就你自己個駕駛。其他車好少有一架 caster。係冇錯，通常都係外置嘅。係啊，或者係換咗成隻。換咗嚿嘢，佢加強咗就加強咗，但佢冇得去調校。OK， 即係佢大咗就大咗，細咗就細咗，佢冇得去特別再調校。但係呢個係逐一個角度去調校。係喎，佢係有 mark 有成嘅喎。係啦，咁 sweet 嘅。係啦，咁即係前後碌咁樣加差。條蕉曾經做過改動，應該用原裝嘅上節加下節，中間做咗少少焊嘅動作。係啊，點解會咁做咧？應該想整粗啲。係啊，佢係粗咗㗎。佢呢個係都係421嘅擺法，但係嗰個位004比較古靈精怪，因為其實你見翻好似好唔一樣。嗱，呢啲係鐵啦，跟住無端端變咗銀色啦，銀色係燒焊過啦，跟住再上又變翻嗰隻色啦。OK，係啦，同埋用咗唔啱 size 嘅蝦塑膠，佢就揾啲膠布橋整粗啲，粗條蝦酥咗落去，你見唔見啲膠布？係，同埋你呢度應該有個後拍 cam 嘅喎，而家去條組揈喎。係啊，因為但係因為佢部我成日聽到啲咁嘅聲，又冇喎，又冇，聽到啦，係喎，係啊，但係冇㗎。通常你一講完之後咧，我翻去一定聽到，即係話，係啊，你唔講佢好地地行嘅時候就喺度揈嚟揈去，揈嚟揈去。哦，因為佢嗰個車機係死咗嘅。咁我懷疑係咁，所以唔知啊，係咪佢先收翻翻去？其實都換翻更新翻㗎。係啊，呢一塊板係需唔需要換咧？其實如果生鏽冇啊，即係買唔到。一來停咗層，二來如果要換呢塊板，基本上就 differential 全部拆晒出嚟嘅，係彈都落咗嚟㗎。係成個尾嘅彈，基本上係要放晒霹靂油啊嗰啲咁嘅嘢先落到呢個。但唯有咁就由佢啦。唔會㗎，係。游一游係差唔到嘅，呢一刻係差唔到，因為啲螺絲係向上，喺上邊收落，係喎，喺上邊收落，太快啦，係啦，咁啊乜過嘅原創風格，係呢個係碧油，係OK 嚇 test 得啦，test 得啦。尚算可以啦，只能夠講佢仲係 OK 啦。咁佢個呢個係講緊佢個水分，如果去到4% 以上，其實就冇機，即係唔應該有水㗎嘛。係冇錯。佢內亦都會有空氣啊，有水分。咁啊，極力油可以用住先，但係相信咧極力子油咧就唔得㗎啦。係，因為點解極力子油唔得咧？係因為 S2000呢個壺咧，佢太近，佢太熱啦。
係佢受到溫度所影響太多，因為呢度仲有距離啊。但係呢個壺其實都要得翻好少距離。咁所以呢個通常都係紅帶，一定紅帶。OK， 必須紅帶。明白。基本上呢個又要用啲好少少嘅吉力子油，吉力子油其實同比力油一樣，係啦，都係同一支嘢嚟嘅，只不過係用翻啲質素好啲嘅 racing 少少嘅吉力子油咧，壽命會長啲。但通常吸水用幾多公？我比較建議其實都係跟計油。哦，OK。雖然係可能好赤嘅，即係好啲貴，即係都500-600蚊。因為其實去到最後，你疏忽咗佢咧，你就要佢隻泵就開始玩死佢嘅。明。係啊，即係隻泵就要換埋。我哋睇埋火嘴，睇埋計油咁樣樣。計油。計油就換硬嘅，但係硬㗎啦。都要睇嘅。咁正常都係抹咗一次先。咁啊，大概而家呢一刻係 OK 嘅，H 去到。係啦，咁啊再抹一抹，再睇多次。好。計油量係唔係太夠？係啦，偏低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佢正常應該 at least 要喺 L 對上幾個交叉。係啊，咁或者甚至係 H 啦，即係行近少少會比較穩陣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佢着踢啊嗰啲嘢，其實佢會好靠呢個計油個壓力。OK。你唔夠，佢個壓力唔夠咧，就呢度係4列，你當呢度係大概咯。咁你嚟到呢度其實3列半，你嚟到呢度3列，再冇其實就係少於3列嘅啦。放出嚟就肯定係少於3列嘅。係啊，咁我哋有時放咧，我哋都揾個壺咧盛起佢，睇睇每架車嗰個計油量。係啊，即係從而你可以得知，我今次行咗1000之後，你可以望一望，即係你下次行咗5000換計油嘅時候，我補咗幾多 ？OK。5000補咗1列，其實都算還好嘅。係啦，即係燒梗係唔好啦。燒啊，梗係唔好噶啦。但係佢有少少滲漏少少。因為滲漏滲唔到列出嚟啦。咦，好，講到換計油，我呢一部唔係 Turbo 嘅 NA 車應該要換咩啊？其實係正常換540，或者530都得嘅。不過540就比較好。因為按呢一個天氣嚟去擺計油，香港就係用540。係 OK。用540，係。或者如果落場係可以用最高黏少少嘅，即係10都得嘅，10都得嘅。但係香港如果正常揸啦，揸其實40都好夠。OK，係咯。咁啊，買計油記得揀有信譽、有保證㗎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多謝 Shell， 所以我哋揀咗呢個 Shell Helix Ultra Racing。準備，咁我哋首先可以睇下呢個嗱，正常呢個5列，係啦，睇下剩翻幾多啦，剩翻幾多啦。咁都黑㗎啦，其實係啊，都應該有好長一段時間，擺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。譬如講，其實有時睇佢嗰個流量都知道佢夠唔夠。我哋試過就係咧，放完之後咁樣放啦，跟住擰轉面洗手，洗完手漏完，咁你就知道佢好唔夠。係啊。起碼扭出嚟冇見到鐵粉。如果你唔係特別用嗰啲叫做磁石嘅咧，其實你見唔到鐵粉。係冇磁力佢。冇磁力佢。係，如果有啲有磁力嗰啲咧，你就會見到啲鐵粉。呢架車多唔多？即係可能見到通常新標會先有。係啦，你見到你就驚㗎啦。係啦，如果你喺度呢粒冇磁石螺絲嘅情況之下，你見到你都應該要驚。下一條片賣車。而家第3、第4、第5有塵換過喎，唔係20年嘅狀態喎。咁都好事。咦，佢原裝嘅喎，用翻釘數嘅。原裝嘅一定係用翻原裝都好，原裝最穩定。係。咁都好啲。你換得 call， 你火嘴都一定換埋㗎啦，係嘛？阿咪，我希望佢冇乜特別嘢啊嚇。幾多3秒我？唔好俾我見到啲唔啱嘅顏色，好唔好啊？還好，都叫還好啦。係啊，即係未去到，因為
因為如果你呢條膠邊漏咧，你有時入邊呢個膠圈咧都會有漏嘅。呢個膠圈漏就會滴嗰啲計油會入咗嚟。啊，OK，係暫時都唔係太差，係，唔係太差。其實都會有少少刮頭嘅。嗯，係啦，呢個明顯啲，呢個光係咯，都好正常。OK 喎，呢個第一個缸。不過講翻最後，第一個缸個火嘴係狀態最at least 睇啊嘛，冇乜拉缸嘅跡象先。嗯，係啦，呢啲少少一定有嘅，好輕微嘅。係發絲痕，但係個積碳嘅情況，你起碼仲見到有，仲見到銀色。係咪？同埋應該咁，你起碼見到仲有字嘅。sorry，仲見到隻字啊，即係原廠 PC 嘟嗰個係。係啊，或者煙啊，係煙啊呢啲咯，係啊 ，OK，積碳唔算太嚴重嘅，唔係黑晒係啦，仲起碼睇到銀定色啊！呢個第二個缸都還好啊。OK，反而調翻轉頭呢邊個缸係咯，即係嗰個 piston 個面反而冇咁黑添喎。咦？但係頭先嗰條線。因為冇睇錯，呢度少少嘅都係，就始終會有少少。第三個都還好，似9萬公里嘅車。嗯，係啊，因為去到10零20萬嗰啲，通常都應該見唔到隻字嘅。你而家仲好明顯見到，係都仲有 PCX 啊呢啲字。4個缸，呢度都有少少油漬嘅，少少正常都有少少。起碼未需要打散佢先，未需要。水王就俾油奶，好，喂，好。請教下你啊，嗱呢一個係嗰個以前好興改車會加嘅嗰條負壓線啊，係啊，地壓地線。呢條係乜東東嚟㗎？呢條有機會係佢曾經一啲 LED 燈嘅降壓線，類似。哦，係啦，地線咧就叫做可有可無咯。係，其實我覺得靚仔咧，其實冇問題嘅，你咪夠用。係啊，係嗰個年代其中一個 mystery 嚟嘅。其實應該咁講，佢哋嗰個年代有時加咗啲地線，令到啲電壓穩定。嗯，係有穩定作用嘅。嗯，係啦，冇又得唔得咧？咁又唔得，其實係。估計有個工應該係啊，哎呀，你覺得係 compressor 多啲？嗯，如果係 compressor 嘅問題就聽到跌錢嘅聲音啊！夠凍咯，只能夠講，又未去到唔係，仲可以撐到個冬天嘅，去到夏天就難搞啲。夏天就唔好翻嚟啦，打架車喺度唔好揸。其實 exactly 係呢個版本，我係呢架。我咧係要同廣大嘅觀眾道個歉。今日係 Filming Day 啊，我哋帶佢出嚟玩咩啊？我哋嚟開箱呢一個車機啦，睇嚟咧真係要成塊板解晒佢嗰部，唉，又卡關啦〜